Hello，今日喺跑馬地馬場啦，咁啱啱咧就趕唔切啊！如果唔係咧喺呢度咧睇到啲馬開跑都幾開心嘅。我而家就係喺 Gallery 啦，月貝凡啦。咁呢度就係近公眾直入口，睇影唔影到先？應該要，唔係喎，應該影到喎。有冇人入嚟先？頭先咧，麥文堅咧頭長期咧志旺財咧咪跌咗落嚟嘅，但係佢身手好好嘅，佢跌落嚟嘅時候咧隻馬就冇觸碰到佢啊，亦都冇其他馬可以踩得到佢。咁然後咧就話可以繼續策騎喎。咁然後森林之王咧上咗名之後，而家又話麥文堅身體不適，早啲講啊嘛，原來佢係專登騎森林之王。為咗騎森林之王而繼續策騎嘅，咁啊而家就退出賽事啦。即係啱啱嗰隻都叫做第一次上名啦，咁啊賽前都有揀啦。咁我就以為佢會主動啲嘅，咁啊但係競進區相對嚟講就失望啲咯，唔係穿甲金英自己走去放頭啦，咁啊自己享受咗個馬步速啦，一放到底啦。但係相對嚟講呢，其實你見潘頓頭場呢都係嗰隻龍佑生係貼欄走上嚟嘅。你話外面追會唔會好着數呢？暫時今日就唔算係非常之着數啊。咁同埋呢，我以為做咗啲疏水工程啊，今日會掛翻好地牌，但係暫時呢兩場都係快地。咁啊好啦，咁啊第三場都好多人入咗嚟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咁啊因為平時咧就冇預告會做 live 啦，咁啊突擊啦，咁啊而家有60個人，非常好。大番薯位置，但係咧而家大番薯咧12厘你都唔夠快咧，我有少少擔心佢唔係好夠快，始終咧佢排咗12檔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埋得到嚟啦。我自己中意咧就買 win 嘅話，都係買聖萬金多啲嘅。睇下先，有人買5號，睇下咯。今日廖康明成績係幾好嘅。但係有個檔位咯，如果你話排到啲內檔咧，我覺得佢容易啲發揮。咁呢場除咗聖萬金之外啦，迎進美麗繼續用潘頓啦，潘頓呢一隻咧就好好心機同佢跑，每次咧都可以入到 Q， 唔係咁容易贏啦。睇下今日聖萬金自己放唔放得到底啦。最近嗰個試集都試得好嘅。係啊，喺火炭返工啊嘛，因為我哋拍嘢都係喺火炭嗰邊個大樓嗰邊。另外呢，其實我第三選就揀咗英雄豪邁嘅，咁英雄豪邁其實上次喺巴克杜花下呢追得好好，雖然話嗰場呢贏嗰隻日出東方啊、生輝之星未必話好水準啦，咁但係我覺得隻馬呢正常轉咗去隨遇石馬房都可能要摸下隻馬啦，摸下隻馬都可以追得咁好嘅話，今次排咗3檔我都會揀嘅。仲有隻冷門少少啦，我諗9號嘅有得贏啦，有得贏唔係4班冇得跑㗎，喺呢兩場呢個檔位又麻麻地啦，咁我覺得落翻嚟1000呢可以搏下嘅。亮寶潘頓今晚唔得，潘頓未知得唔得嘅，始終啱啱嗰隻競進區呢，佢又冇跑錯啦，佢跟住係穿甲金英，你諗下穿甲金英喺佢裏面，凡凡有餘喺佢裏面。後面嗰格，跟住佢後面嗰個森林之王跑第3，咁又真係隻馬有問題啦。咁睇下翻到嚟驗到競進區係究竟係姜口唔好啊，定係隻馬翻嚟驗到有問題啦。咁啊，總之呢，1號聖萬金放咗出嚟呢，大家都可以叫住糊先嘅。始終呢隻馬呢，早段有速度嘅，同埋我覺得可靠大師未必話好快嘅落翻嚟1000，可靠大師都可以諗下嘅。但係上次加中眼罩好似唔係特別好喎，我都冇乜幫助喎個眼罩，今次又未捨得除，咁所以呢，暫時我就冇揀到啦。哇，多謝有人讚我，好多利高，我都唔知啊。好多利高呢，其實好早就已經喺3班呢上跑近前4名㗎啦，呢1000。好耐冇跑1000啦，而家喺1200咧，速度又未必話好快啦，咁都可以擺前跟前手好位嘅。個人有問題啊！天火同人個檔好難跑啊，我覺得，因為佢11檔，其實上次咧，我覺得隻馬咧叫做有少少驚喜嘅，我都唔知係咪上次嗰組未必話好強，但係如果大家查翻品德寶寶贏嗰日咧，就非常之離貼欄嘅，咁所以品德寶寶嗰日就20幾蚊贏馬啦。咁啊，另外形象美麗又賺咗啲前置形勢啦。相對嚟講咧，天火同人就係蝕嗰隻嚟嘅。
但係你講後面嗰啲馬又未必好叻咯，佢跑贏後面嗰啲馬未必好叻。我冇同佢鬥啊！我哋咧，我同家豪都係大戶嘅時候，我好配合佢嘅講嘢嘅，係嘛？叫做紮咗頭髮啦，今日個髮型有少少唔同啦。父母恩勝萬金，係啊 ，Parents Love 啊，都好好啊，馬主非常之好人啊，希望就可以落翻嚟4班即刻贏啦，做嘅功夫都積極嘅。咁咧，你話今日咧，其實我心水咧就唔係好多，我覺得咧。今日個場地形勢咧，我賽前揀咧，又覺得咦應該有得追喎，咁啊頭場快步速有得追啦，啱啱嗰場咧就正常偏慢步速就冇得追啦，咁啊所以都係偏翻揀翻好似正常跑馬地嘅跑道咁咯。下一場咧，我覺得拆完組之後嘅4班1200咧，唔算話好強啊。咁如果我睇完頭場有得追嘅話，我自己都係寫咗超霸勝嘅。咁希望今次排住嘅2檔唔好太落後啦。其實之前試過試集咧都可以擺喺前面。亮寶上次我以為佢上名嘅，但係臨尾俾隻天火同人咁樣趕過咧，無疑佢上次蝕咗啲3碟嘅。但係除非你話今日貼欄好着數，今日貼欄係幾着數嘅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咁容易贏咯。1號4班速快係啦，所以我自己買 win 都係揀成萬金。咁啊，仲有9分鐘開跑，做多啲直播。有時自己做直播都可以嘅，喺跑馬地就 free 啲咯，因為就可以做多啲 social media 嘅嘢啦。咁同埋今日咧都天氣好好啊，所以咧見到下面咧都好熱鬧啦，好多人啦。今日就聖 Patrick's Day， 見唔見到咧？有個綠色，係啊。頭先專登等佢唱完歌，費事嘈冤巴閉。唔係佢嘈冤巴閉，我係驚個音樂嘈住大家，即係我又要講好大聲。係啦，有時咧我做直播嘅時候咧，因為把聲好近咪咧，變咗我要嗰個聲要好近咁樣收到咧，同我平時講馬或者大家睇我做節目啊，睇我做 live 把聲係唔一樣。我都嘗試緊用唔同嘅聲，譬如壓低啲把聲啦，好似而家咁啊壓低咗啦。英雄豪邁幾好㗎。好啦，咁啊，除咗因為都仲有8分鐘啊，咁啊睇下呢一場要講嘅馬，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1、3、10，跟住第4選就係9啦。咁如果有其他馬搭下其他馬咯，反正又比較少做 live。用丹田，唔得啊！個咪咁近嘅時候咧，好難用丹田。打比馬何澤堯小鳥天堂，打比好均勢喎。你諗下上次其實小鳥天堂無疑早段係慢咗閘啦，但係佢真係衝落去咧，紫荊盛世強好多喎。咁你都可以話小鳥天堂贏完頭關個分亦都夠，亦都唔需要咁積極去搶嗰個經典杯啦。咁但係紫荊盛世係一隻好好嘅黑馬啦。另外白鹿金剛啊、標之宇宙啊都已經開始現翻真身，最緊要係個檔位形勢咯，我覺得。同埋咧打比嗰場咧，而家冇得天星啦，冇得智勝神區啦，嗰兩隻咧勁有口嘅馬啦。我懷疑數字天文會自己放慢少少，未必話放得好慢嘅，始終佢係一隻均速馬。咁如果放慢少少嘅話咧，後面啲馬會塞車咧，就小心啲啦。同埋仲有啲千四嘅叻馬啦，會當凌啊，仲有至尊貴寶啦、短號馬啦，咁同埋至尊高超啦呢啲。如果慢步速對佢哋嚟講咧就好跑啲。今日3T 好好，反正3T頭2關都唔容易，我覺得尤其是第6場啊，第6場可能1800咧冇乜馬可以閂得到，盡量唔好有尾音。今日聽我講嘢係啊，因為有時有啲放鬆同埋個咪喺咁近嘅時候咧，會忍唔住，我會努力噶啦。潘頓打比有馬騎係啊，騎紫荊啊嘛，唔知大家有冇上網睇到個 post 有個漫畫好得意，話潘頓話想騎紫荊，跟住就做俾你嗰個幾有趣。Hello， 咁我講下其實咧第6場咧完全覺得係一場好難嘅賽事啊。今日3T 有3場啦，我自己第5場咧未必會揸膽啊，或者跑埋呢一場先。呢一場始終係短途嘅賽事啦，如果你話好難追嘅話咧，咁我可能偏向揀翻富心星做膽。
彩虹七色上次係贏得好勁，但係今日一嚟個賠率係好熱啦，二嚟咧佢係一隻好容易慢閘嘅馬。第三上次咧快步速咧，其實佢個馬群拉得好開咧，佢跑得好順。呢一場如果副心星唔係走得快嘅話咧，對於彩虹七色咧嚟講會有機會犯錯咯。係，我又覺得數字天文唔會慢放嘅，但係未必有上次咁快咯。佢贏嗰場三級賽咧，其實啲馬對手唔算話好強啊，始終咧好多馬咧一係就等啲一級賽去跑啦，咁啊嗰場三級賽對手佢自己又孭輕磅啦，對手又未必話好強啦，做一個好好嘅姿態同時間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咧梁家俊都幾刻意將隻馬咧走快啲，我諗呢隻馬唔會話特別慢走咯。因為你慢放俾啲馬黐到上嚟咧，你同人鬥爆就更加唔啱佢個跑法。以為我今晚做節目係啊，而家星期三咧比較少啊，睇下有冇人揾我頂 job 咯。星期三就有時翻 racing specialist 啦，有時翻 event 啦，咁時間自由啲啦，咁亦都會有嘢做或者可以同屋企人入嚟食飯啦。8係邊隻8啊？呢一場嘅8。好多利高，唔知啊，我都覺得咧今日唔係咁容易捉摸啊個場地。其實聖萬金呢啲馬咧，一係贏晒一係輸晒，因為佢如果賣唔到欄嘅話咧，就佢好少喺二碟跑得好嘅。咁最緊要睇下隻8咯，好多利高快唔快啦？大番薯我覺得唔係好夠快嘅，其他裡面嘅馬照計冇啦，冇快馬啦，亮寶又唔係快嘅。好難啊！我有做啲海外馬嘅 event 咧，因為自己睇開本地馬咧，你容易參考啊。但係去到你睇外地馬咧，首先佢有好多個馬場啦，二嚟佢有好多馬嘅賽事片，你又未必可以睇得到啦。所以我係好佩服我啲同事咧，可以講到海外馬。成日都唔中㗎啦，咁海外馬。不過就賠率我有好多朋友話好吸引咯，始終香港好多時都落飛，有得贏好啊！好啦，麥文堅就未能拆騎天火同人換咗布文，睇下咯，有賠率都可以拖下嘅。好。仲有2分鐘就開跑啦，咁咧等陣就會轉翻個 mon 對住個跑道啦。而家冇乜嘢做，咁不如睇下現場嘅情況。都幾多人㗎今日？第9場11號魅力之遙，好啊！魅力之遙咧，可能上次個地唔係好啱佢跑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第9場咧，勁沙塵啊、翠兒威威啊，好似都幾硬淨、幾惡嘅。咁睇下咯。數字天文應該放快啲，係冇錯。我隻眼帶差唔多啦，咁樣擘帶嘛。第2場慢步速都係擺前着數，咁我 assume 呢場都係正常嘅步速啦。希望係咯，我自己希望聖萬金可以一放到底啦。外檔有啲咩馬好咧？外檔我真係冇乜邊隻馬我覺得好喎，除咗型最美麗139啊！但係千祈唔好用1做膽啊！1唔係我如果膽嘅話，可能會用3嚟做膽。1分鐘睇唔到啲馬究竟個狀態係點？咁啊影下呢度咯。哥特係咩？撳錯掣。係啦。
0分鐘開跑，好似睇唔到喎。紅燈亮起，馬匹入閘。係我係唔會 call 馬嘅，放心。呢啲咁難嘅嘢都係交翻俾阿賢仔。13、9、12，好啊，內檔咁滯喎。我睇唔到喎，唔通真係要我 call？ 唔緊要啦，我相信咧，大家一係就用緊電視去睇㗎啦。放唔大啊，唔知點解放唔大。司徒 Q 萬眾開心。唔講走位啦，唔係自己擅長嘅。9號落飛有得贏。11萬眾開心，萬眾開心其實上次跑1200都唔係好差。10後上有得諗。不過冇乜飛咯，上次追得咁好，跑翻1000係自己適當路程。希望徐雨石啊，徐雨石今季啲成績幾好。我琴日拍節目我都覺得漏咗隻狗。因為呢兩場有得贏，好似都走蝕。啱啱回飛啦，多啦。交晒俾你啦，浩然，未交到啊，仲有幾隻未入。走去買咗9號變咗5號，哇！竟然唔落飛，唔係嘛？成日都落嘅喎。哇！贏最美麗快樂勝萬金啊，點算啊？哎呀，一冇啦，睇唔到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個 mon 有啲細啊。而家放頭嗰隻贏最美麗啦，大番薯跟第2位，跟住可靠大師貼欄，跟住騎緊咯喎，萬眾開心喺2疊2位啊，勝萬今日放唔出。3個有啦。天火同人蝕3疊。大番薯。呢度睇到啦。喂，真係11啊！係11啦。唔係5啊嘛？有人話5喎。哎呀，廖康明今日咁勁！哇！我就開始有買㗎。喂，廖康明今日咁勁嘅，跟馬跑都得嘅，你大番薯。跑3場贏3場，咩玩法？哎呀，冇錯啊！今日晏晝咧去咗開 TV 嗰個，晏晝有個節目巡禮，哇，勁！間唔到，除咗隻上廖康明之外，真係間唔到。快又唔夠快，又唔係內檔跟馬跑。爭一隻膽，爭1號膽嘅。好，頭先真係有人話買5喎，勁喎。9又有，5又有，12又有，3又有。Q 好分啊，因為5冇飛嘅。贏最美麗真係好難贏。呢隻大番薯我2邊都買㗎。都係前置馬着數喎，咁啊好啦。但係唔會放膽咯。下場超百勝希望唔好太後啦。如果擺前，有啲咩馬擺前？即係冇乜馬擺前。海王保留後。所以頭先10蚊，係啊，少會啦，係啊。巴閉王擺前74蚊，真係嘛？穿
川河食區大二。即係嚟分咗嘢嘛。冇喎，冇乜買手喎，就係得2同埋12咯。點解我唔入嘅？而家冇得大間樹。好啦，咁啊，間樹有贏。冇啊，唔中啦，自己揀4隻跑24冇用啦。好啦，都係位置1000蚊算。哇，262，唔通今日真係要繼續買廖康明咁勁？不嬲都話係咩㗎係？唔係我係話3號買位置。明月清風轉色閃耀啊！睇下係咪繼續跟進啊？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軒仔全線換人，係啊，冇辦法啊！原來佢心中有馬嗰隻係森林之王。好突然咁結束啦！咁我哋今日嘅 liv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